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呢集為大家介紹一間皇崗村今個月先正式開業嘅新場。咁有自助餐食之餘啦，個場入邊嘅軟硬件都非常之不俗。咁新張期間仲有特別優惠啊，記得留意到片尾啦。歡迎嚟到最愛出行My Favourite Trip嘅頻道，我係小明。收到風咧，我上嚟屋企皇崗村站附近咧開咗間新嘅輕車按摩水會。咁直頭真係喺地鐵站側邊嘅啫。咁入口咧就喺 Burger King 同埋酒店之間，名字叫做木島水會啊。咁搭觀光梯上嚟3字樓，一出 lift 果然真係非常之新淨光猛啊！個大堂個場咧，其實舊年11、2月都已經有開到噶啦，不過只係試業當中。咁嚟到今年1月咧就正式營業。咁呢個場嘅項目選擇都幾多噶，咁有按摩啦、美容啦，有啲大堂項目啦，甚至頭療都有嘅。好啦，入去沖翻個靚涼咧，換件衫再研究啦。咁更衣室 locker 呢邊啦都好新淨乾爽啦，咁絕對冇濕嗒嗒有異味嗰種。咁新場新裝修真係冇得彈啊！沖涼房啊、地板啊、牆身都鋪咗好靚嘅瓷磚啊！咁連洗手盆、龍頭啊嗰啲都靚過人。咁睇嚟呢個場真係行輕車路線。咁沖涼啊、整裝方面嘅護理用品啦，都用緊比較高質嘅品牌。咁就連洗手間方面嘅裝修咧，都係一啲都唔馬虎啊！好啦，我哋換完衫去大堂休息下先。咁佢哋嘅休息區咧都有2個。咁個場咧都有成30-40張梳化左右啦。咁至少都有中大型水會嘅規模啊。咁每個位咧都有獨立電視嘅。咁同埋嗰啲梳化椅咧，網絡都幾大張噶。呢個場嘅正裝價係199蚊，可以 hea 足24小時。咁就算喺個大堂呢邊啦，瞓覺過夜咧都好舒服嘅。一坐低啦，呢度啲服務員咧即刻就幫你冚被啦，啲服務非常之到位啊！咁幫大家 check 下部電視有咩睇先啦。咁香港嘅啲翡翠台啊、新聞台啊，咁我見開 TV 啊、咁跑馬台啊嗰啲都有嘅。咁另外仲有2部大電視喺前面，咁有波睇嘅話，應該氣氛都唔錯喎。呢邊都有個小型休息區啦，咁都有部大電視嘅。咁生果飲品嘢食方面咧，呢度絕對係唔孤寒嘅。咁全部都係任飲任食嘅。咁飲品方面啦，種類繁多。每款飲品嗌你飲一支啊，你都飲唔掂啊。話唔飲凍嘢，呢邊都有啲養生茶飲啦。咁生果方面咧，網絡都係好新鮮嘅。我估唔到呢度連士多啤梨同埋車厘子咧都可以俾大家任食。咁另外所有原隻嘅生果咧都可以嗌職員幫手切嘅。咁肚餓嘅話咧，呢度有餐蛋麵同埋三文治可以任點任食嘅。咁另外三文治方面咧，仲要係公司三文治喎。咁整得幾有心機同埋幾好食嘅。咁有得飲有得食，咁hea都hea得幾舒服啊。咁食嘅話唔止咁少噶。片頭嗰幾秒咧有提到啦，呢個場咧係有2餐嘅自助餐。咁分別咧係晚餐同埋宵夜。咁佢哋每日準備嘅菜式咧都會唔同嘅。咁今日嘅晚餐望下有咩食先。咁主糧方面有炒飯炒麵啦。咁少少辣嘅有壽司雞同涼拌豬肚啦。咁呢邊係有幾款炒菜啦。咁呢餐最受歡迎嘅肯定係呢個粉絲蒸蝦。咁餸菜方面睇嚟呢個場都幾落本嘅。咁晚餐方面都算有8個餸1個湯。咁以水會自助餐嚟講咧都算豐富噶啦。嗱，佢哋晚餐時段咧係夜晚6點至到8點嘅，咁識嚟嘅話咧，一定卡住呢個時間嚟嘅話，就可以慳翻餐晚餐啦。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咁亦都估唔到咧，味道方面都唔差嘅喎。咁喺呢度做任何嘅按摩項目咧，都會可以送2個大堂嘅，平時按手、按腳、按肩嗰啲啦。咁送嘅大堂項目只需要簽最低60蚊嘅小費就 OK 啦。但係送嘅項目咧就唔包鬆腿同埋彩意嘅，咁所以要留意翻。咁呢個場嘅大堂美容師啦，全部都係着旗袍上陣嘅。目測啦，普遍都係後生靚女嘅。咁屬於美貌與手勢並重啊。咁小費都簽得抵嘅。咁如果想安靜少少咧，呢邊都有獨立嘅足療房啦。頭先啲大堂項目咧都可以喺房度做嘅。咁呢間水會咧真係可以做埋頭療噶。將按摩床咧一揭開就變成頭療床噶啦。咁頭療咧都係頭先啲美容師負責嘅。咁呢邊連 K 房都有啊。啲房間裝修夠晒型格。燈光方面可以自己調校嘅。問過啦，呢度 K 房嘅最低消費咧係700蚊，係可以無限音窗嘅。
已經包咗一打啤酒同埋生果小食噶啦。咁房間方面有大有細啦，咁呢間房幾大，閒閒地20-30人喺度開 party 都冇問題啊。咁呢個場呢，真係比我想象中大啊！唔同類型嘅按摩房都有啦，咁有中式有泰式，仲有啲推油 SPA 房啊、過夜房等等啦。咁今次我同我 friend 咧就試下佢哋啲中泰式按摩先。咁佢哋呢度嘅中式或者泰式按摩咧都係299蚊90分鐘。咁驟眼睇都好似偏貴，但係實際呢度所有嘅按摩啦，包括推油 SPA 嗰啲咧都係全免小費嘅。咁平時好多場咧都要簽翻100至600零蚊小費不等啦。咁而家就明碼實價啦。起碼少咗啦，簽小費嗰時簽多簽少嗰種尷尬啦。咁今次我又揀咗做泰式按摩嘅，我非常之好彩啊，遇到個好師傅。咁呢個500號咧真係師傅級嚟噶。咁佢喺其他大場轉會過嚟噶，仲喺度擔任埋咧其他按摩技師嘅導師啊。咁佢按啲穴位咧非常之準啦，同埋泰式按摩啦，所以要做嗰啲大動作咧都基本上做匀晒。咁以我虎背熊腰嘅身形，佢咁都拉得喐我呢，真係夠晒專業啊！咁呢個師傅我真係極力推介嘅。我揼完都有少少肚餓，咁時間啱啱好就到11點半呢，有另外一場嘅自助餐。咁宵夜自助餐呢，咁又係第二啲餸嚟嘅，咁就冇晚餐咁多款，不過都夠噶啦，食得飽嘅。咁食唔到晚餐太夜過嚟嘅話呢，都仲可以食到呢一餐。味道方面呢，同樣都係唔錯。咁服務更加值得讚啦，有專人幫你滗湯啦，仲送埋到你個位添啊！咁今次上到嚟呢間新場啦，木島水匯啊，按摩同埋攤頭啦，都好似去咗高級會所咁。咁體驗唔錯啊，價錢又唔係特別貴。做咗個按摩299，埋兩個大堂小費120蚊，咁都係400零蚊落樓。咁仲可以喺度過埋夜噶啦。加上我哋新章期間仲有會員充值活動啦，咁充得越多就送得越多。另外只限今個月2026年1月份啊，我哋仲有港紙現金消費1對1嘅優惠，變相打咗個折頭，咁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最後講清楚個實際位置啦，地鐵皇崗村站 C1 出口，一出到嚟咧就見到間 Burger King，咁側邊有個門口入嘅，咁我見到佢哋鋪頭名啦，亦都有職員咧帶你去觀光 lift 撳3字樓上去。想預約 K 房或者諮詢其他服務嘅話咧，都係加佢哋嘅微信客服，有專人咧解答問題噶啦。咁中意今集內容嘅朋友記得幫我讚好分享。有好詳細同大家拍片介紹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